好得意。咁啊，佢係一個 hair salon 嘅一個展覽啦。咁都唔知係咪最新嘅創作咧？咁都睇下啦。希望遲啲排到隊入去再影下相啦。好 Q 咯，係啊，同埋難得係，因為佢係應該係喺Netherlands 嗰度一個香港人移咗民又一個創作，然後翻嚟香港又好受歡迎咁咯。因為行得好快，不過頭先見到佢喺個 salon 度等，好似有個有個 set 頭嘅嘢，好似係咪假髮啊？喺側邊未帶上去。嗰個好似幾得意啊！